基本上每個女士咧都一定會收經㗎啦，咁就唔會話唔收經嘅。氣血不足嘅情況導致你嘅月經提早收經咧，有啲人咧個情緒可能會好波動啦，少少嘢就會抑鬱啊、唔開心啊，或者喊啊，或者嬲怒啊咁樣啦。我哋10隻手指咧係輪住嚟彈弓手嘅。根據香港嘅統計數字啦，其實一般嚟講，女性嘅收經嘅年齡咧，大約係45至到55歲之間嘅。咁如果根據《黃帝內經》嘅記載咧，咁就大約係77-49歲到啦。咁所以其實一般嚟講，我哋都會係觀察到啦，臨床上咧接近50歲嘅女士咧係會比較容易收經嚇，比較容易出現呢啲收經嘅症狀嚇。咁收經之前或者收經之後或者階段裏面咧，其實如果有啲不適狀態嚇，譬如話可能月經紊亂啊、心煩氣躁啊、潮熱盜汗啊、脫髮啊，或者各方面嘅不適狀態咧，其實中醫咧都會認為咧係屬於一個咧絕經前後諸症，即係而家大家熟悉嘅一個叫做更年期綜合症嘅。有啲人咧會特別攰啦，有啲人咧會肥啦嚇，有啲人咧佢哋可能會食慾大增或者食慾係下降啦，有啲人咧個情緒可能會好波動啦，少少嘢就會抑鬱啊、唔開心啊，或者喊啊，或者嬲怒啊咁樣啦。咁另外就失眠啦，係啦，同埋咧會無故發熱啦，或者怕凍啦，咁啊脫髮啦嚇，或者咧啲關節無故咁樣痛啦，其實咧都係反映緊咧佢身體係退化緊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更年期咧，好多時去到某個中年之後出現嘅問題嗱。咁大家都會聽過50肩啦，係嘛？咁50肩，點解會好發於50歲咧？咁其實咧就係同身體衰退有關嘅。咁臨床上咧，其實都會發現咧有唔少嘅病人啦，係更年期之後咧，或者更年期前後咧，其實特別容易出現一啲關節嘅疼痛啊咁樣嘅。咁有部分咧係演變到50肩。咁喺中醫角度咧都係嗰句啦，叫做年40陰氣自半也啊嘛，係嘛？咁所以通常咧40歲之後咧，身體都會容易走下坡嚇。譬如話咧，膊頭開始有50肩啦，膝頭哥可能退化會痛啦，嗰啲關節都會退化啦，甚至乎咧臨床上有啲病人咧，佢哋係唔操勞，亦都唔需要做一啲特別嘢亦都唔係成日用手嘅。但係咧，佢哋10隻手，即係我哋10隻手指咧，係輪住嚟彈弓手嘅，即係啲關節係不停退化。喺中醫角度咧，就叫痹症。咁痹症嘅基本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正氣虛、正氣不足，咁然後咧外界嘅風寒濕邪入侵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主要基本原因咧就係身體虛弱引起嘅。佢個面有黃隻手又凍，咁跟住個人又瘦，咁呢啲其實基本上就係身體會虛弱，虛弱到咧身體咧血不養筋咁血不養筋，根本佢啲氣血唔可以保護到佢嘅身體，咁所以咧可能吹下冷氣啊，或者洗手掂下凍水啊咁樣咧，佢都出現啲關節嘅炎症啊、退化咁樣啦。嗱，對於咧唔少人咧，其實佢哋可能咧都會有一啲手指關節嘅問題啦，譬如話彈弓手咁樣啦。咁喺中醫角度嚟講咧，認為咧其實彈弓手除咗係手局部嘅問題之外咧，其實都同體質有關嘅。譬如話，當你氣血不足、肝腎虧虛嘅時候咧，就會特別容易咧受到啲風寒濕邪嘅侵襲啦，而出現咧一啲關節嘅變形同埋發炎嘅。咁我哋點樣去預防咧？咁首先嚟講啦，第一就係要有充足嘅正氣啦。咁譬如話咧，就可能係要有恆常嘅一啲運動啊，或者均衡嘅飲食啊、作息定時啦，咁另一方面咧都可以透過中醫藥嘅調理身體啦。咁我哋自己點樣可以去疏通局部手嘅經絡咧？咁我哋咧可以咧試下做啲伸展運動嘅。咁譬如話咧，我哋將10隻手指啦對齊啦，然後咧一齊咁樣將佢打開啦，去拉伸我哋手嘅一啲肌肉嘅關節筋絡啦。咁我哋呢個動作咧其實可以維持咧大約係10至15秒度啦，令到佢充分嘅伸展啦。咁另外咧就亦都可以咧將隻手咧伸直啦，向下拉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動作咧，其實亦都係可以咧幫我哋拉伸手嘅一啲筋絡嘅嚇。咁另外咧，可以逐隻手指向下拉添，係嘛？咁樣向下拉，係啦，向下拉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手上面咧其實有啲穴位咧，都可以幫助我哋咧係促進手嘅經絡循環嘅嚇。譬如話咧，喺我哋呢個食指同埋呢個中指呢兩嚿骨嘅中間係啦，呢個咧就叫做外勞宮穴啦。咁呢個外勞宮穴咧，其實除咗係可以咧局部疏通我哋手呢個血經絡嘅循環之外咧，其實原來咧佢對於我哋頸部頸椎嘅一啲問題都會有幫助嘅喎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哋撳呢個穴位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咧不妨咧一路轉兩邊頸啦。
一度撳住佢啦，咁你條頸好快就會鬆翻噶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咧手上面咧，我哋合埋之後呢條縫中間撳落去嘅位置咧，其實就叫合谷穴。咁呢個合谷穴咧，其實都可以幫助我哋咧係改善咧一啲手部嘅一啲經絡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對於一啲頭面部嘅疾患都會有幫助嘅。咁至於咧喺前臂嗰度咧，其實我哋腕橫紋擺3隻手指喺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咧就係叫做手三里穴啦。咁呢個手三里穴咧，大家撳落去咧就會感覺到咧好冤好痹嘅。咁呢個穴位咧，如果我哋疏通翻去撳翻鬆佢咧，你成隻手咧都係會可以有一個疏通嘅作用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哋成日都覺得手腳凍啊，其實咧可以透過拍手掌嘅方式咧，去促進我哋手嘅血液循環啦。譬如我哋每日拍10次啦，然後手縫對手縫啦，合谷撞合谷啦，手嘅側面撞側面啦，手腕撞手腕啦，係啦，或者手背撞手背啦。其實你嘅手好快就暖翻㗎啦。咁我哋唔好嘥咗佢，或者手當我哋拍到每邊拍10下暖晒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攞嚟摸耳仔啦，係啦。咁摸耳仔咧，其實呢個動作咧都係對我哋養生有一定嘅功效嘅。嗱，因為咧有啲女士咧，其實佢哋可能未去到45，或者可能好早40頭、42歲、43歲，已經咧開始咧就係有啲停經嘅跡象，可能月經咧越嚟越少啦，經量越嚟越少啦。咁又或者咧嚟經嘅日期越隔越疏啦，可能由1個月變個半月，個半月變2個月，變3個月。咁我自己臨床上咧，我試過醫過一個病人，咁佢咧就係一個長期好中意飲酒嘅女士嚟嘅。咁佢咧就當年嚟揾我都係40歲、40頭到嘅啫，咁但係已經係成頭白髮啦。塊面咧亦都係好枯乾啦，好多皺紋啦。咁咧另外咧就係個月經咧係停閉咗嘅，佢係仲有啲膝頭哥痛嘅，係即係佢係又唔係運動，唔係操勞，唔係跑步嗰啲喎，係成日膝頭哥冇力啊、軟啊、痛嗰啲嚟嘅。咁呢啲情況咧就係反映咧佢肝腎係嚴重虧虛先會咁樣嘅，就係因為可能長期生活習慣唔係太好啦，係啦。咁然後我哋經過一啲治療啦，譬如話我哋用中藥嘅方式同佢調補肝腎啊、補益氣血啊、同佢疏通經絡啊，用針灸嘅方式同佢通翻啲經絡嘅話咧，咁其實佢月經咧係嚟翻，咁同埋個人咧就回復年輕啊，係啦，因為提早收經咧，其實即係你係代表你已經提早步入更年期啦。正常人收經應該係50歲，咁但係你40歲就開始有啦，咁即係咩咧？你提早10年衰老。其實除咗係做治療啦、中藥啊、針灸之外咧，其實仲會建議翻佢一個好嘅生活習慣啦，譬如話要早睡早起啦，飲食要均衡啦，唔好再飲酒啦，唔好飲凍嘢啦，食嘢要食翻有營養嘅食物啦，或者做翻少少運動啦，咁去幫佢成個人嘅機體係健康翻咁樣嘅。嗱，其實咧好多人咧以為中醫 AI 咧就係要發明一啲儀器啊、機器去代替醫師嚇，要需要去幫人把脈啊、睇面色啊、分析病情咁樣。咁而家其實我哋主要嘅 AI 系統咧就係幫助大家各位醫師啦，就係去進行一個輔助診症嘅小助手嚇。咁即係話咧，當佢放咗喺醫師同埋病人之間嘅話咧，佢可以幫助我哋記錄呢個病歷啦，嚇幫佢記錄呢個病情啦。咁咧醫師咧就可以解放雙手嚇，解放我哋雙眼咧，盡量將我哋注意力咧就係放喺個病人身上啦，同埋拉近翻我哋同病人嘅距離嘅。逆齡呢樣嘢啦，自古都有噶啦，唐代嗰個楊貴妃啦，係嘛，華清池啊等等呢啲啦，係嘛，最多咩中學同學聚會啊？點解有啲人喂仲係咁靚仔靚女啊？好似美魔女啊，或者話仲係好 fit 好型喎，皮膚又靚喎。咁喺中醫角度嚟講咧，我哋就認為咧有諸內必形於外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你生活無限係一個健康同醫療嘅資訊頻道，分享唔同嘅心理健康同營養運動嘅秘訣，亦都會邀請唔同嘅專科醫生講解醫學知識。記得 follow、like 同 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如果有啲咩想知嘅健康主題，不妨留言俾我哋啊！